先折一半，然之後打開佢，再折一半，再攤翻開佢，對角折一折，再對角折一折，攤翻開佢，跟住攞隻角指去中間，折一折。第二隻角又係指去中間，折一折。第三隻角都係指去中間，最後都係指去中間。跟住我哋將佢對接一個三角形，然之後再對接一個三角形，撳實佢，跟住攤開佢。我哋將呢個屈上去，拍落呢度。反轉佢，呢一邊都係折一折，屈上去，折完之後有一個細嘅正方形，跟住就係我哋要喺呢度接一個斜斜嘅邊。咁樣，我即係畫一畫先，即係咁樣，一個斜斜嘅邊，咁樣接落去，對面一樣都係接落去，接完之後就係個咁嘅樣。跟住我哋反轉佢，一樣咁樣接，可以跟翻之前嗰個咁樣。跟住我哋將佢接起，咁樣。另外一邊都係將佢接埋，撳實佢，就變成一個咁嘅形狀。呢度咧係開口嘅，跟住我哋喺下邊再接一個細細嘅邊位，咁細就夠㗎啦。另外一邊都係接個細細嘅邊位。反轉佢，照樣都係接個細細邊位，可以跟翻頭先接嗰個位。另外一邊都係咁樣。然之後我哋需要一把鉸剪。將呢一邊剪一個細窿，唔使太大嘅。呢個窿就係連接花葉嘅地方。剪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做最開心嘅步驟，就係將呢朵花攤開，變成一個立體。做法就係呢度打開佢。用兩隻手指不停咁樣去掙開佢，
撐開咗一邊，另外一邊撐開佢，第三邊撐開咗，逐漸見到花嘅形狀。呢度就可以咁樣一壓，等佢嘅花型咧唔會塌翻落去。呢朵鬱金香就快完成啦。我哋見到呢一個花冧，呢度上邊係花葉，我哋將佢屈低少少，有少少弧度，曲曲地，四邊都係咁做。有時會凹咗落去，我哋將佢斬翻開，有少少弧度。你可以先接，然之後整個弧度。好啦，我哋整咗呢個花冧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到整花葉啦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我哋攞張綠色嘅紙，呢個 size 係同花一樣，都係15cm 乘15cm。好啦，花葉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對角接一接。攤翻開佢，然之後將呢個咁樣接落去，另外一邊都係咁樣。好啦，一個咁嘅形狀，跟住我哋咧就喺另外一邊，另外一邊咧去接佢，咁樣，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做。好啦，變成一個咁樣嘅樣，跟住我哋將佢呢邊再接上去，都係貼正中線，即係呢個燈貼翻到呢條線嗰度嘅就得啦。而家接緊嘅咧就係花嘅葉。好，另外一邊都係一樣，可以接咗個尾先，跟住咧將佢拍喺呢邊。好啦，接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反轉佢，反轉佢，跟住咧就將呢個尾屈上去。屈上去前邊，屈到咧佢呢個位，壓一壓佢，變成一個咁嘅形狀。然之後我哋將呢個形狀咧咁樣接。壓一壓佢，好啦，而家咧就係最關鍵時刻啦，就將呢塊平面嘅葉變成立體。點做咧？就係將佢攞起支棒，然之後咧拎起塊葉，呢塊就係葉啦。我哋咧咁樣曲少少，咬佢，咁樣。就完成啦，咁樣少少高高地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塊就係葉，啲歐夫啊，
好啦，跟住咧，跟住咧就將呢一個花吉落去呢度。點解會勾夫？咁咧，我哋就完成啦呢隻花，幾靚！後日5月10日送俾你哋嘅母親，祝各位母親節快樂！大家仔女可以試下做呢朵鬱金香，係咪好易做咧？拜拜。